做咩事客家佬講，有的事就是，冇的事就硬棘棘。啷邊有講其硬棘棘？你只係講其事係咪啊？其實唔係事嘅。再總結啲人用樣咧，其大隻阿妹過河冷聽得少。你講大隻阿妹再龜妹，你講啱咩口？其一隻下巴有咩硬棘棘？所以講其低其過河一千。阿隻阿妹唔俾佢識條咩眼揭揭，係硬要計啫。頭先佢講啊，唔清唔楚啦。呢個古仔係咁講嘅，有一個女仔着到好靚啊，阿婆生日就過河嚇，要過河個河又唔係好深嘅喎，但係如果佢過河咧，個鞋啊乜都整邋遢咗啊！誒，咁啱個後生仔要過河啊，喂，你扮係過咗啊？正啦！睇咧，係個有橋喎，係該河咧，而家邊係鵝嘅貴嘛？啊！阿兩位就講冇問題，出邊鵝啦，或者話都係處女嚟噶嘛？係啦，即係爬個河，一隻河佢冷水河嚟點啊？行得班中間咧，一隻男仔咧，都熟晒啦嘛，佢冷到熟晒。OK， 後先顧到爬嗰堆咩咯？幫阿妹就咯，叫曉事啦。咁樣就講，喂，係邊隻鵝唔妹啊？咁掟喎，見下喎，掟一張。掟埋一句啊，嗌同阿婆喝水嘛，咁我哋照佢啦。當我咧我就照咧，一路睇到啱揭揭啦。如果你係笑到先，我哋先啱揭招人咗啦。哦，客家佬講有的事就是，冇的事就硬揭揭，係咁樣樣嘅。阿生哥，自己開眼